咁我咧就諗住咧就繼續向呢個坪洲出發嘅啦。咁但係嚟到呢個愉景灣嘅時候咧，我咧就突然間諗起我一件嘅往事。嗰件嘅往事係差唔多咧，係令我咧係葬身於呢個位置。點解咧？就係話咧係好多年前啦，當然係我仲係同老闆揸船嘅時候，咁老闆咧就嗰一日咧就去愉景灣嗰度咧就去食飯。食完飯之後嘅，咁梗係我哋啲船長梗係由愉景灣揸翻佢隻遊艇翻去深灣遊艇會啦，係咪？我原來嗰陣時係好幼嫩，乜都唔識，以為自己揸住隻船咧就冇危險嘅。當我嚟到呢一個位嚇，呢一個位咧，我就叫做咧係烏鷹牌。你會見到呢度咧係有好多嘅礁石㗎。呢度咁多嘅礁石，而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嘅烏鷹牌，嗰一個嘅閃燈係10秒兩閃嘅白燈，成堆礁石喺呢一度。哇！我哋當年揸船邊有而家咁嘅樣啊？有晒 passage plan， 有晒航行計劃，我知道我去邊度行乜嘢航向，嗰度夠唔夠水深，嗰度有冇礁石。嗰陣時完全唔識㗎，淨係以為自己識揸船咧，就周圍以為度度都可以去得。結果我突然間喺千鈞一髮嘅時間嘅底下，我突然間見到我前邊咧有一盞燈一閃，好暗㗎。呢一盞燈係好暗㗎，千祈唔好覺得哇好光㗎，暗到真係爭啲睇唔到。呢一個嘅燈塔喺我船頭仲有最多2個船位度，我先至發現佢出現。我一手扭軚扭到咧係發晒驚啦，已經係好彩過到，好彩。我當然我好彩，我老闆都好彩。我當時咧嗰隻船咧就係咧一隻係36尺嘅意大利船，佢哋全部咧食完飯就喺晒個倉嘅入邊。你諗下，如果我嗰一日出咗事嘅話，哇！我真係即係悔恨終生。所以突然間嚟到呢度，勾起我一啲嘅往事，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呢一個嘅烏鷹牌，你哋咧係記住佢，而嗰啲礁石全部就喺呢一個位置。所以如果你哋去愉景灣，由愉景灣翻去中環嘅時候，記得呢一個嘅對我嚟講咧係好危險嘅地方。其實如果你有認識嘅就唔危險嘅，咁只不過咧就係話咧，我以為前邊冇乜嘢都冇啫，只不過你對個海圖唔認識嘅啫。OK， 咁希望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咧我揸船嘅一啲嘅曾經嘅往事啦。咁當然啦，即係嚟到坪洲就咁樣擺埋呢啲岸邊咧都有好多地方嘅，但係咧又唔可以大安旨意嘅。咁咧就我而家咧就擺咗喺呢個位置啦。咁隔離都有啲船嘅，咁你要綁啲纜綁得好啲啦。咁如果有人會有啲嘅意見嘅話，咁梗係盡量咧係會即係迴避一下啦。咁其實咧就喺坪洲咧，我有個學生叫做恒仔啊。咁佢咧阿爸咧就喺呢度咧就即係做呢啲做整機啊、整成啊，咁對呢度好熟嘅。咁咧就如果我拍得好耐嘅話咧，我咧就要揾阿恒仔出嚟咧，喂安排一下，究竟邊一個位咧比較安全啲。咁啊唔好咧就好似我咁求其咁樣擺埋嚟咧就走咗去。咁大家都係玩船，咁可能拍一陣間上嚟呢度買下嘢、食下嘢，對個坪洲都有啲嘅經濟嘅得益啦，就體諒一下啦。咁我哋即係揸啲遊艇仔出嚟玩嘅咧，咁我哋都係尋開心嘅啫。喺坪洲住嘅又可以提供到一啲比較係好啲嘅地方嘅，咁亦都希望你哋咧係 WhatsApp 俾我啊，或者係喺下邊留言啦，俾一啲更好嘅方法，等我哋呢一班熱愛玩小型遊艇嘅船咧都可以咧好安全咁樣嘅去擺到我哋嘅船上嚟坪洲咧係玩下。咁當然啦，我哋真係好希望咧係政府咧係再做多一啲嘅設施啦，無論係坪洲或者係任何一個嘅海灣，咁你俾多一啲嘅地方係公眾嘅地方，拍咗埋去嘅話又唔會影響人哋嘅，咁亦都係一啲政府公家嘅設施嘅話咧，咁呢個咧就最理想啦。咁喺呢度行一陣間啦，揾個地方食下嘢啦，咁我哋就走噶啦。嗱，其實嚟到坪洲咧都有好多地方食嘢㗎，好似呢一間咧就係飲咖啡㗎啦。咁就而家坪洲都已經係好多，即係好多年青人入嚟住啊！我見到咁就有啲
好特別嘅。咁你譬如呢度睇我食雞翼㗎係嘛？喺呢個食雞翼嘅地方啦。都好耐冇嚟過坪洲啦。咁啊，坪洲呢度就清靜好多嘅。哇！好耐冇嚟過呢個坪洲啊！我今日好晏先嚟啦。今日見過咧就好多地方都已經閂晒門。咁就坪洲，我相信呢條已經係大街㗎啦。OK， 好耐冇嚟過，不過好過癮。金峰食館，順所方都係食嘢。賣紀念品嘅。坪洲永安街。嗱，如果你安排到一日 hea 一日，揸住隻船嚟到坪洲，然後行下街，係而家係日落嘅時間，咁呢條咁嘅海濱長廊，食下嘢，跟住自己如果又識夜航嘅話，揸翻隻船由呢個坪洲去翻西貢或者去翻香港仔，所以你嗰個嘅買一隻船嗰個嘅誘因，或者你買一隻船嗰個嘅動機咧，就會大好多啦。咁當然啦，你都係需要一種嘅駕駛嘅技術啦，你要識人啦，隻船點樣安排啦，擺邊度啦，咁所以咧都有好多嘅我哋要注意嘅地方嘅。OK， 咁啊，差唔多日落啦，咁咧就要安排下一個行程啦。嗱，坪洲咧，真無可否認咧，係一個真係好靚嘅漁村咯。咁啊，亦都有船定期航班過嚟嘅。不過咧，我今日咧就自己選擇揸自己隻快艇由西貢過嚟啫。咁啊，亦都可以話俾你聽，隻船如果唔好太大，如果冇船長都唔緊要嚇，亦都咧係可以安排到隻船擺咗喺呢個碼頭。咁亦都就可以咧係上嚟揼咗個圈，飲咗杯咖啡。咁啊，而家咧我就回航翻去西貢啦。咁所以咧又要係擒過呢埲牆啦，咁啊翻我自己隻船度。所以呢一個位咧，原來個問題咧就話咧，呢啲船咧一埋位嘅時候，入住個前波頂住嘅時候咧，咁嗰啲車水咧就咁好想咧將呢隻船拱埋個碼頭度。咁呢個位咧有個唔好處嘅嚇。